今日嚟到太平個北角鴨三啊，聽講呢度咧係太平嘅美食之鄉嚟嘅。之前咧第一集咧講要食嘅一個雲吞麵，第一集食嗰個傾嘅叫做，呢個咧係講咧仲比嗰個仲個唔一樣。咁我哋去試一試先，介紹。今次我食嘅咧就係北角鴨三入邊嘅雲吞麵啊。佢喺78年嘅歷史啊，三代傳第嘅，三代咯，三代嘅70幾年咯。應該完全冇食過呢個味。呢個對我嚟講先至係雲吞麵。但我去咗 KL，邊度雲吞麵係幼細嘅嗰種，我就食唔慣咯。唔係講冇食，係食唔慣。同出面好唔一樣啊，係好唔一樣。好唔一樣，但係佢都好食嘅，唔錯。佢面係扁㗎，扁嘅。其實你講佢淋海又唔算好淋海，都有啲彈口。就係雲吞，你飲嘅湯。我話咗呢檔雲吞麵最正咧，絕對係呢個雲吞啦。佢哋一個皮一定係手工搓㗎啦，你睇佢煮出嚟一個雲吞皮係薄到啊透光㗎。我最中意嘅汁調到好，啱啱好。你叫我買個麵翻去啊，攞個醬汁我都覺邊唔到啊！一碟雲吞麵咧，大嘅7蚊4嘅6蚊，我食嗰個我哋下次見。